啊，又係我 K 夫子啊，又到呢個最緊張嘅時候啦！咩時候啊？交場之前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嚟到屯門嘅一個2-3人單位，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局改嘅單位嚟嘅。其實局改嘅單位更加需要用更多嘅心思去做佢，因為喺有限嘅改動空間入面，要將所有嘅便利性或者係一個實用性提高到去最高。咁點啊？咁就睇我哋嘅心思啦。好，呢一個單位，我哋去睇一睇佢嘅廚房先。Let's go。好，嚟到廚房啦。嗱，首先我哋睇翻嗰個地櫃，係啦。地櫃嘅話咧，其實我哋留意翻啦，呢度其實係會有一個氣標嘅。係啦，呢個氣標喺唔改嘅情況下呢，我哋呢塊層板記得一定要攞翻個頂嘅高度，係啦，咁啊可以做翻塊層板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會頂住晒噶啦呢個位置。咁而家呢，就非常之好用啦，下面呢個空間可以擺好多嘢啦，上面呢個空間都可以擺好多嘢，完全冇浪費嘅。係啦，好，跟住我哋再去隔離呢度睇下。由於個客咧就會裝一部廚餘機啦，如果有想裝廚餘機嘅朋友咧，一定要留意你哋嘅廚餘機會有一個開關掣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預留咗一個位置喺度啦。咁到時佢可以裝翻佢嘅開關掣，係啦。咁我哋再睇一睇嗱，夫子咧之前咧就會用類似我哋叫飛機門嘅連動嘅咁樣開，但係咧我覺得時間耐咗咧，可能有機會變形，所以咧就會採取咗而家呢一個先開後開嘅一個門啦。咁入面嘅內籠嘅空間咧，咁啊因為好多喉管喺度啦，所以咧就唔可以擺層板啦。但係我哋都可以用翻好，盡量可以用翻成個大空間喺呢度嘅。好，睇翻上面，原先係有一部熱水爐喺度嘅，熱水爐喺度，咁我哋做個櫃。我哋一定要考慮周到，如果之後熱水爐有咩問題，我哋應該點樣處理？而我哋廚櫃又係可以好好用嘅。嗱，首先廚櫃上面會有抽油煙機喉行到，我哋計到條數啱啱好，係啦。咁有機會上面都可以仲可以擺低少少嘢啦。你見到仲有呢個窿可以褪翻落嚟啦，層板。好啦喎，重中之重呢一塊板，我哋選擇做咗一個活動式嘅，係啦，活動式嘅。如果有需要，呢個係可以拆咗佢嘅，咁啊可以褪翻部爐出嚟去做維修啦，係啊，或者更換爐啦。OK， 呢個係重中之重啊。好，再我哋睇翻我哋呢邊啦。咁啊，抽油煙機嘅位置啦，我哋都盡量計準條數啦，喺呢個空間啦，同埋上面呢個空間啦，都可以盡量俾佢擺翻啲嘢啦，用盡晒成個儲物空間啦，係咪？所以喺成個灶頭，廚房係啦，我哋係花咗好多小心思喺入面㗎。好，跟住我哋再去睇下個廳。嗱，個廳呢個位置咧，入面係間房啦。咁你見到有組衣櫃喺度，咁我哋採用咗一個4趟嘅趟門啦，係啦，鋁合金嘅。咁啊個客咧就選擇咗胡桃木色嘅，可能光線問題睇得唔係好清楚，係啦。咁啊首先啦會有一個油壓啦，閂門嗰陣時係啦，去到呢度就會自己閂埋啦。OK， 好。由於呢度會有一組衣櫃，係啦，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做咗一個活動式嘅，呢個都係可以打翻開，係啦，呢側邊都可以打翻開，所以咧呢4個門全部都係活動嘅。好，另外再睇一睇呢度，因為咧有機會要裝翻條簾喺度嘅，所以我哋有預留到裝簾嘅空間喺度嘅，道門可以全部拍晒過嚟。所以裝簾咧可以直接喺度裝，就算我道門唔喐，我都係足夠手可以擺到部機入去裝到嘅。OK， 呢啲咧就係真係盡顯心思噶啦。我哋再睇翻呢個櫃，呢個櫃嘅話咧，由於個客咧擔心冷氣出入嘅問題啊，到時如果要維修嘅話咧，所以咧選擇呢度係冇做到嘅，到時可以直接褪出嚟啦。係啦，咁下面都會跟翻客嘅要求做翻佢喜歡嘅櫃啦。OK。成個空間就係咁樣啦。